大家好，今日嘅水晶又係比較特別嘅一種啦。見到啲色有紅有紫，仲有啲啡點嘅。咁呢種咧，佢其實啡點入邊咧就係啲鈦晶嚟嘅，有鈦晶嘅元素喺度啦。咁你見到紫晶又會有紫晶嘅元素喺度啦。其實呢種水晶咧就至少內含咗23種礦物嘅，所以佢有一個名就係叫做極乾23。咁呢種水晶咧，據知咧就係會比恐龍仲耐歷史嘅喎。咁呢種水晶咁耐歷史，能量就一定會比較高先啦。咁呢種水晶咧都被譽為一種地表上最強嘅水晶之一嚟嘅。咁因為佢有咁多種嘅礦物集於一身喺度啦。咁好啦，我哋睇下先，佢哋會有啲咩嘅功效喺度啦。咁咧，幫助人咧提升呢個靈性嘅察覺啦，平衡下身心啊，淨化下呢個能量咁嘅，仲可以咧緩解呢個焦慮啦，穩定你嘅情緒，同埋提升一個專注力。當然啦，唔少得嘅就係招財。咁佢都可以叫做加強版嘅超七嚟嘅，因為佢功效都係齊晒噶啦。好似頭先咁講，佢都有咁多種嘅礦物喺入邊先啦。好啦，咁咧佢大概會有啲咩嘅水晶喺入邊咧嘅成分啦？有紫晶啦，好似頭先咁講，白晶啦、茶晶啦、黃磷鐵礦啦、金紅石啦，同埋針鐵礦。大概有呢啲嘅水晶喺入邊。嗱，咁我哋今次咧就睇一睇呢條係幾多 mm 嘅啦。呢條就11 mm 到啦。係啦，照戴上手俾大家望一望。唔係好靚咧。好啦，呢條靚就靚在咧，佢其實仲有好多呢啲嘅叫做金字塔嘅。好多粒都會有嘅，唔止一粒嘅。咁就轉第2、3粒俾大家睇下啦，都會喺晒度噶啦。係啦，啲色幾特別。好，今次介紹嘅呢條就係叫做極乾23啦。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區揾翻我哋嘅 IG，咁就 DM 我哋查詢一下啦。如果想占卜嘅朋友都可以喺個 IG DM 我哋嘅。預約翻個時間，咁就有一個詳細嘅占卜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，都可以 like 同 share。咁跟貼啲就 subscrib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